係 Tina 喺度3分鐘搞掂你嘅身心靈，希望可以透過一啲嘅 video 咧，令到你哋去學識點樣做自己嘅內在心靈大師。咁今日咧都係四圍行啦，咁喺我屋企附近嘅一個花園啦。咁其實都係喺度揾緊一啲靈感，究竟有啲乜嘢值得我哋攞嚟係愛嚟調節我哋嘅身心靈嘅。咁今日啦，行過呢一個花園啦，睇到好多樹木，咁我諗我哋可以用樹木呢作為一個道具嘅。只要你好好咁利用身邊嘅一切呢，所有嘅嘢呢都可以成為工具，去幫助你調節你嘅身心靈嘅。咁你就可以成為你自己嘅內在心靈大師㗎啦。離開呢頭呢，就係頭先見咗個客啦，同佢做咗個諮詢啦。咁又見到佢呢個周圍佢嘅環境好靚啊！佢住嘅呢一度，呢個區呢，有出名嘅炸魚柳噶。咁我諗陣間我嘅晏晝呢，就會係食返一個炸魚柳啦。Hello，我又改變咗我嘅初衷。我而家又唔想食 fish and chip， 我因為見到啲 crab cake 好靚，所以而家係食呢個 Canada crab cake 加一個 clam chowder，very nice 啊。OK， 呢啲改變初衷嘅嘢係我哋女人嘅特質，係5時花6時變。